大家好啊！哇，而家係2026年啊5月31號，哇！凌晨，而家係凌晨25分啊！哇，啱啱好踏入呢個31號啊！你睇下阿玲姐幾眼瞓？點解咁眼瞓呢？哇，真係好艱辛啊！頭先一個好勤力讀書嘅學生啊，讀啲咩啊？哇！我哋望一望呢個，望一望呢個，又係歷史性嘅時刻。哇！呢個 congratulations， 你 pass 咗啊！哇，喺83.3% 喎，都好高分喎，83.3分。呢張係咩證書嚟嘅咧？呢張就係 Food Safety Certificate 啊，食物安全證書啊！哇！嗱，就係呢個課程啦。你睇幾多嘢讀啊？數啊，嗰啲嘅單元啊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個單元之後咧，跟住就考試。考完試之後咧，合格咧，咁先有證書啊！阿玲姐都犀利喎，82.3分喎嚇。我呢個名啊叫咩 ？Level 2 Food Hygiene and Safety for Catering V17啊！係啦，哇！幾多嘢讀嚇，即係恭喜晒玲姐嚇，讀咗呢個證書啊！哇，勁啊！阿玲姐去做呢個食物嘅有關嘅工作啦，嚇！哇，有證書啊嚇，可以做點心師傅啦！哇！喂，講咁耐，俾阿玲姐分享下先。哇！阿玲姐頭先咧就好努力咁樣去讀啊！哇！睇下讀到即係瞌眼瞓，好多嘢記喎，係嘛？係啊，因為原來呢個牌照咧，其實原來都概括嘅範圍咧好闊啦。有啲嘅法律嘅條款你要知啦，一啲嘅措施你要明白啦，一啲嘅食物上面所有概括食品上面嘅嘢你都要知啦。所以咧用咗好多精神體力去讀，哇！原來咧頭都暈埋啊，頭都痛埋。特別係英文咧，係啦，又因為好多專業嘅名詞啦。你係要真係要翻譯啊，要 Google Translate 啊，大佬。一定要啊，因為唔理解咗，原來係另外一回事。所以係專業嘅嘢咧，真係一定要翻譯，唔係咧佢就會誤解。係啊，所以咧真係哇，經過一班翻譯理解嗰啲，就算嗰啲病嘅名啊、大腸桿菌啊，仲有啲好多嘅病菌啊，嗰啲都要查啦。即係每一課啊，即係佢所涵蓋嘅嘢咧，即係你要明白晒咧，真係要花啲時間嘅。好，玲姐仲有冇分享即係做完之後攰啊，而家第一時間想瞓覺係嘛？喂，恭喜玲姐嚇！哇，真係口水呢份證書嚇，有呢個處理食物嘅資格啦。OK， 好，咁就今日就分享到呢度啦，係嘛？即係一個開心嘅時候，開心share同大家分享。好啦，咁講拜拜咯喎。拜拜。OK，拜拜。